日咧錯晒，我應該幫你拍好耐，因為你隻手咁鬼短。乜嘢啊？永遠都拍到你個頭咁大，咁樣先好睇噶嘛。我本身隻手係短噶嘛。唔係，我哋要解釋下點解我哋兩個又拍嘢咧。其實我本身咧今日係去練波噶，但係有個小妹妹咧，我就之前應承咗佢。今日落大雨嘅情況底下咧，佢又同我講話，我哋要去做一啲 mission。個 mission 本身係唔吸引嘅。咩唔吸引？好吸引喎！我哋講好吸引㗎。因為你冇家室啊嘛，我有啊嘛。我哋而家咧決定咧就追擊我哋心目中嘅女神啊！係咪用追擊㗎？係唔好啊！嗰啲追擊用咗好多次嘅。我哋諗啲新嘢，等我哋一陣。等咩等啊？講少啲廢話，快啲講個 mission 係乜啦？好簡單啫，因為我個電話簿裏邊係冇周秀娜嘅電話，所以我攞佢電話。我要攞佢個擁抱同埋波波。咩啊？波波。哦，嚇得我。咪韓文咧，波波嘅意思即係咁解。講清楚啲，你要明唔明啊？呢條片係18歲樓下都要睇，攞周秀娜個波波啫，好色情嘅件事。言歸正傳啦，娜姐呢日出席電影首映，我同阿錦決定要去特集攞電話同索吻，到底我哋邊一個先至成功呢？除咗要攞到阿男仔嘅電話之外咧，就要睇下可唔可以錫我一啖先。如果唔得嘅話咧，就我錫佢一啖。呢個係懲罰嚟㗎係咪？呢個係失敗嘅懲罰嚟嘅係咪？嗱，佢公司係高層講嘅。等到啦，娜姐就喺眼前，等佢做完訪問，我哋就 action。做乜事先？我已經開始做㗎啦。已經開始做啦，因為咧你哋嘅師妹阿羅印自己拍自己。係我啊，係我啊。咁咧佢就好中意喺網上面咧拍一啲短片嘅。咁我哋今日就即係首先要恭喜你啦，即係電影即係終於上映啦。講下啲好嘢先。係拍緊嘅原來。係。Hello 大家好，我係 Chris 張達。今日咧係我嘅電影嘅首映啦，拍3次嘅話啦。希望大家咧記住入戲院支持啦，因為今日係14號啦，咁啊之後會陸續上映，記住會支持。好黑線。你背咗幾耐咧呢段嘢？我完全冇 Q 之下你已經講。好啊，真心㗎。係。咁你不如講下呢套電影當中有啲咩突破先啦？我一定問晒呢啲嘢先嘅，出唔出街就佢嘅事，因為內人冇得剪嘅。有咩突破啊？突破就係會爆衫啦。嚇3次爆衫。？OK。我希望留待翻大家喺戲院睇嘅時候有啲 surprise。喂，咁但係即係呢套電影當中啦，我知你有好多打噶嘛，同埋你好多訪問當中你都講啦，你嚟緊好想做打女係咪咧？你哋窒喎。唔係因為我，因為其實所以你唔真心，唔係咁虛偽咁樣你而家？唔係啊，因為我有冇咩想試啊嘛。但我聽咁樣講完之後咧，即係嗰啲愛情片啊，即係有靚仔嘅朋友唔揾我。即係我 ，It's me。係嘅，我驚我咁唔揾我啦，唔好做訪問。因為我驚佢睇完套戲之後，佢會以為我要打佢啦，切磋下先。今次我哋其中有啲目的嘅，有好多時候咧，我哋今次啲短片，你繼續講先，係，唔好意思，你有嘢講就可以隨便講，因為網上個 duration可以好長。我要黑色，即係我要黑色有即係唔係淨係打女嘅，即係動作喜劇嚟嘅。咁啊動作啦、喜劇啦，即係各種類型嘅片都想試啦。咁啊，所以恐怖片啦、愛情片，你啲試過晒嘅喎，我好留意你嘅喎。咁你識 Siri 明做嗰啲嘢有冇啲補先？你肯定？衰嘅你。唔係因為好少訪問咧，好肯俾一個藝人咧不停咁講。係啊，因為揸機嗰個唔係我啊嘛，冇所謂嘅，揸機嗰個。真係好好啊！多謝你好愛。好多人咧都以為咧藝人同即係主持人咧係好好朋友，咁當然我哋都好朋友啦。但係我哋有一樣嘢發現咗好耐，就係即係我對周秀娜有幾了解咧。我哋唔識㗎嘛？係，但係我哋今日我想做多一樣嘢，就係希望周秀娜俾個電話我。